好，咁我哋今日開始啦。我哋今日咧就係講骨科嘅。咁啊，骨科就睇下大家有冇温啦，或者想唔想温啦。咁就一般嚟講，大家嘅重點應該都係內科、婦科、針灸同埋兒科噶啦。咁骨科、外科自己揀一科啦。咁今日個流程咧就係講一個萬能 key，之後咧就係講一啲骨科嘅陷阱啊、優勢啊，一啲主要嘅題型同埋作答框架，之後咧就會講一啲試題，佢會點樣出，最尾講大家要背啲乜嘢啦。咁咧骨科有乜嘢陷阱位同埋優勢咧？首先啦，因為骨科少人揀，所以我哋嘅試題庫都比較少嘅，呢個好老實，所以大家喺參考試題嗰度會少啲啲。但係咧，相對嚟講咧，咁呢個亦都係個優勢嚟嘅喎。咁我哋收集翻嚟嗰個骨科嘅問題咧，其實問嚟問去都係嗰啲嘢嘅啫，即係點樣復位啊，點樣鑑別啊，點樣診斷啊，點樣去練功啊，就係咁樣啦。之後 Part B 即係第二部分咧，假如見到骨科咧，就千祈唔好揀啦，盡量唔好揀啦，無啦啦就問你，我隻手唔喐得，你淨係整個鑑別診斷，你都寫死自己。係啦，盡量避免下，最好就係完整病案先揀骨科。如果唔係，就盡量避開下，除非你真係唔識啦，不完整病案。咁基本上，如果係完整病案嘅骨科咧，題一咧，如果問你如何鑑別即係如何診斷佢係呢個病咧，你將佢嘅問題全部搬翻上去就可以㗎啦。係啦，咁咧陣間會講一個。請勿靠近車。邊個喺入邊先？之後下一個啦，題型變化之後咧，佢個題型變化就有時會有啲唔同啦。咁佢上年咧，咁又唔知點解無啦啦發神經喎，考你呢個骨密度嘅標準，咁又之前冇問過嘅，係啦。咁咧呢個常規答法正常，你冇溫書係應該都唔識答嘅。T-score 細過-1.0咁樣啦，係啦。之後啦，咁佢嗰個對基礎解剖嘅要求比較高，咁你咧一開頭你就知道嗰啲骨係點樣啦，叫咩名啦，啲骨上面有啲咩肌肉，同埋對嗰個 3D 結構同埋嗰個手法定位嗰啲，你都要識嘅。咁如果你知道有嗰啲手法定位同埋啲骨頭咧，咁佢答案咧其實都係直接講出嚟就已經有分㗎啦。常見題型同埋作答框架，咁診斷完整病案，基本上就可以問翻條問題，答翻條問題，一模一樣就得㗎啦。之後骨折、脫位、筋傷點樣鑑別？大家知唔知？非常簡單，骨折有啲咩特定嘅陽性體徵啊？我哋叫做骨擦陰一個啦，呢個係大家都有嘅 K 型啦，係啦係啦 K 型啦。咁呢個脫位咧，獨特嘅獨特脫位，彈性固定啦，一個空虛嘅關節腔啦，移位嘅關節頭啦，關節畸形啦，OK 就係咁樣啦。知道點解係移位關節頭啊嘛？因為脫位永遠都喺關節嗰度，關節一定有關節腔，咁佢關節嗰兩塊嘢有一塊嘢突咗出嚟，咁佢入邊咪空虛咗咯。所以佢就跟住空虛咗啦，嗰嚿嘢突出嚟咪移位嘅關節頭咯，就係咁簡單。
好啦，講少少萬能 key 啦。好啦，喺固定入邊咧，我哋會用到石膏同埋夾板嘅。咁啊，石膏基本上非常少考，因為冇嘢好講。咁咧，夾板咧，冇喺度。我陣間之後再出翻份 PPT 嘅啦。夾板咧，又一般嚟講咧，上肢用4塊，下肢用5塊，係啦。咁石膏咧有分兩種嘅，一種叫做皮膚牽引，一種叫做骨牽引。大家知道就得啦。咁假如係筋傷啦，即係一啲扭親啦，我哋叫適當固定啦，即係唔一定用夾板或者石膏嘅，可能用一個普通嘅繃帶包紮就已經 OK 啦，或者係一個護踝護膝就可以啦，或者用一啲運動繃帶嘅，而家都有。咁喺固定入邊、夾板入邊，我哋幾時用超關節，幾時唔超關節啊？大家知唔知啊？喺骨節入邊。超關節，咩叫超關節？知唔知啊？超關節即係譬如我隻手斷咗啦，咁幾時我塊夾板要超過呢個關節咧？係啦，我哋通常骨節有分上中下啊嘛，即係上中下，淨係中間唔使超關節，上邊或者下邊斷都要超關節，下邊斷超關節超呢度肘關節肘關節，假如呢度斷就要超關節、腕關節，就係咁樣啦，非常簡單。總之中間唔使，上下都要超關節。OK，好啦，咁啊固定嘅情況之下啦，咁我哋又有一樣嘢叫要加一個棉墊噶嘛。墊我哋又有分好多種嘅，咁你真係記唔起你就記得，哦個夾板嘅頭同埋尾記得用棉墊包住。個棉墊有咩用？係啦，防止夾板手係一個啦，更加重要嘅就係保護我哋嘅軟組織唔好受損，譬如係血管同埋神經，係啊，同埋有固定嘅作用嘅。咁電我哋又有分好多種嘅喎，純粹講下，大家記到就記啦。分骨電，顧名思義，攞嚟分開啲骨頭。咁幾時會用啊？你有兩條骨嗰陣時咪要用咯，手嘅橈尺骨，腳嘅徑飛骨。OK。兩條骨嗰時就要用，就要分骨墊擺中間，分開去，費事兩條黐埋。梯形墊就係鷹嘴關節嗰陣時要用。抱膝墊，顧名思義啦，膝頭哥一個圈圈包住佢，綁住佢嚟用。蘑菇頭墊，即係個蘑菇頭好大個啦，擺喺胳肋底嘅，關骨頭骨折用嘅。係啦，咁防止壓迫啦，保護軟組織、血管呢個就係嘅功用啦。OK，冇乜問題啊嘛。好啦，咁下一個啦。咁繃帶綁完夾板要綁繃帶啊嘛，啱唔啱先？咁啊個繃帶咁啊幾時要幾多條啊？上肢幾多條啊？手要幾多條繃帶？3條，係啦。腳用4條，係啦。咁點樣綁啊？邊條綁先啊？手上中下，1/3機會啫，一人一個都中。中間開始嘅，係啦，一開頭咧，繃帶綁咗中間先，因為要固定，攞嚟定位嘅。之後就係綁近端，知唔知咩叫近端？係啦，近身區、近心臟就叫近端。之後就係綁遠端，係啦。理論上咁樣答已經有分啦。你再抱啲嘅話，就係綁完近端同遠端之後咧，其實中間嗰條繃帶咧係要再拆翻開去再綁過嘅。係啦，之後先可以固定。每一條繃帶或者束帶上下可以移動1cm，有一個鬆弛嘅感覺，唔可以太近。如果唔係，有個壓迫嘅神經血管下。好啦，固定講完，固定有夾板啦、棉墊、繃帶，仲有一個係叫做固定體位嘅。係啦，咁就
唔同嘅地方，我哋用唔同嘅固定體位啦。最簡單嘅其實手，我哋一般係固定喺我哋嘅功能位。個功能位係有分㗎嚇，咁你抱啲嘢咪得，手屈曲90度，緊貼胸壁，用三角掛筋去懸掛，係啦。你唔識答你咪答個我維持喺功能位嗰度駁下大霧咯，係啦。咁喺時間性，上肢手咧就係固定3到5個禮拜嘅，下肢腳咧就係固定6到8個禮拜嘅。呢度就應該少下啲㗎啦。咁幾時確認佢係可以拆得夾板啊？或者係呢個固定係已經係完成啊？咁就係你喺拆夾板之前，咁一定要做呢個影像學檢查啦。你夾完夾板之後，都係要做影像學檢查嘅。咁佢個骨折嗰個位置係對線對位。咁啊，如果係西醫角度咧，中間骨折線有骨小梁通過。就係叫做一個完成咗呢個復原嘅狀態啦。喺固定呢一 part 個框架就係咁樣啦。OK，咁你套翻呢個框架入去，基本上大部分嘅固定你都已經可以攞到7成到8成分數。只要你去 detail 細分咗唔同骨頭加翻入去，你就已經可以攞滿分啦。OK，差唔差得切？有冇問題？係啦，冇問題啊嘛。好啦，咁啊下一個啦，佢好中意問你功能鍛煉點樣做嘅喎。係啦，都係講骨折先啦。功能鍛煉永遠都係喺非負重下、固定下先活動最遠端嘅關節，然後活動近嘅關節。好啦，咁啊譬如啦，我而家骨頭斷咗啦，咁我應該點樣活動？活動邊個關節？呢就斷咗。係啦，腕關節係啊。如果你可以再 detail 細翻啲嘅，可以話活動指關節先嘅，係啦。個腕關節都已經 OK 嘅啦，腕關節啦，之後肘關節啦，之後最尾先係肩關節，係啦。總之由遠，總之係搭呢個非負重下固定嘅情況下，最遠端去到最近端嘅關節，OK，冇問題啊嘛。咁幾時我哋叫做佢嘅功能鍛煉係已經係完全 OK 咧？咁我哋一開頭係非負重啊嘛，簡單啲嚟講，佢即係負重就 OK 啦。咁負重係個 standard 定義係幾多啊？譬如隻手斷咗，我負重到幾多係一個正常嘅活動度啊？就係上肢平舉1公斤維持1分鐘。呢個 PowerPoint 我可以抄下，或者聽下先。係啦，咁啊上肢就係活動，上肢平舉1分鐘，維持1kg。咁下肢咧，下肢骨頭斷咗，點先為止佢係完全好返？就係下肢行到30步，就係已經係完全好返㗎啦。OK。好啦，之後咧就係講一啲分型，即係佢成日考你，有啲乜嘢分型啊？咁假如大家有冇溫書啦，又唔知有啲乜嘢分型可以答啦，大家可以嘗試用呢幾個。咁咧通常咧就係有伸直型同埋屈曲型，係啦。第二個有外展型同埋內收型。第三個有前中後脱位，係啦。第四個唔建議大家用下，第一型、第二型同埋第三型係有嘅，真係有，係啦，佢呢個就太唔專業啦，唔該大家答多啲伸直型啊、屈曲型啊俾佢啦，係啦，咁 in case 大家真係唔識就可以答呢啲嘢啦，呢啲框架。
好，之後通常問你如何進一步診斷或者判斷，咁呢個你要答啲乜嘢喺入邊俾佢咧？咁啊，第一個啦，咁咪骨傷啊嘛，咁啊基本上都有外傷史嘅。咁啊點樣整親啊？點樣跌親啊？佢個暴力點樣傳遞啊？你要答啦。第二個年齡啦，後生仔啊多係急性整親啦，老人家啊個常見髖關節問題啦，男女啦骨質密度嘅問題啦。第四個局部表現啦，即係功能障礙啊、疼痛啊、青紫啊等等啦。第五個一啲陽性嘅特徵，啱啱講咗啦，骨折有骨擦音啊，穴位有彈性固定啊，呢啲陽性體徵啦。第六個一啲筋傷嘅檢查，呢個只限筋傷啊，即係譬如呢個我哋叫做腰椎狹窄症，咁啊間歇性跛行啦，或者係呢一個 PRD 椎間盤突出，有呢個直腿抬弓試驗陽性，同埋加強直腿抬弓試驗陽性，網球手 Myo Test 呢啲大家係都要識嘅。第六個大家成日漏嘅影像學檢查啊，就係 X 光啊、MRI 啊、CT 啊，一定要答，唔答冇兩分。答咗攞咗分，非常簡單。你答過影像學檢查，冇理由唔答啦，啱唔啱先？好啦，最後一個萬能 key 啦，教埋大家就係點樣去復位啦。好，咁咧復位咧就喺呢個持續嘅牽引之下，就係糾正呢個重疊嘅移位，之後就係反暴力嘅傾向，即係點樣跌親就點樣分返佢啦。第三個遠端對近端，指對母嘅肢體軸線啦。咁啊，第四個咁啊，隨住嘅手法會有一個復位聲，可以係啪一聲，可以係彈響聲。第五個復位之後，啱啱講咗啦，要做一個影像學嘅檢查，去檢查係咪對位對線。呢個係萬能 key，咁啊，大家之後可以抄翻。唔識就對呢啲嘢套翻入去，咁你點都有啲分嘅。好啦，之後細講啦，大家跟到啊嘛，跟到就細講啦。嗱，藥物治療咁啊，藥物治療一般有三期用藥啦，早期活血化瘀、消腫止痛，中期接骨續筋或者係外敷，後期保養益血、舒筋活絡，就係咁樣嘅啫。個資質就係咁樣。條方咧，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。咁啊，外敷雙白散啊，用呢個支撐一方、支撐二方、支撐三方，後期用呢個六味地黃丸咁樣啦。大家揀兩三條方背咗佢，唔使背得多嘅，係啦。但係一啲特定嘅方你係要識背喎，即係足筋痛用八仙逍遙散你要背喎，係啦。即係如果唔係大陸嗰啲骨傷啊、脱位啊，都係用啲骨傷一方啊、骨傷二方啊嗰啲就 OK 啦。咁咧，我哋啱啱同大家問咗大家㗎啦，咁就骨折就有畸形、骨擦音、異常活動，咁就隔離嗰個咩疼痛、腫脹、功能障礙，個個都有嘅，骨折、脱位、筋傷，全部都有㗎啦。一開問你點樣診斷，你一開波答呢三個先，攞咗3分先，之後後面答陽性體徵，攞多3分，跟住答嗰個影像學檢查。咁啊攞晒分啦，就係咁樣。OK，咁脱位啦，一樣啦。啱啱一開頭嗰個一般疼痛、腫脹、功能障礙大家都有噶啦。之後就加脱位嘅陽性體徵，關節畸形、關節窩空虛、彈性固定，仲有個移位關節頭呢度冇寫嘅。
咁啊，關節畸形入邊咧，咁啊，大家有一啲要背咗佢。譬如如果係肩關節脱位，就會有方肩；肘關節脱位係靴形肘。你見到呢個就一定係呢一個肘關節問題啦。如果你淨係肘關節畸形咧，就俾一分你啫。咁啊，爭一分，嗰一分就係你要打一個 specific 嘅字眼出嚟，就係方肩同埋靴形肘，就係咁樣。咁呢個骨折嘅愈合標準啊，大概啱啱都講咗噶啦。咁啊，上肢平舉1公斤，咁啊達到1分鐘。隻腳行到30步，咁啊3分鐘之內，咁啊骨小梁通過，咁我哋就叫做完全愈合啦。咁有4個觀點嘅治療原則：動靜結合、筋骨並重、內外兼施、醫患合作。呢個咧好早期，我諗10幾年前會考過嚟，但係之後好似都冇見過呢一題嘅出現。咁啊，大家知道下算啦。正骨手法有呢幾個：拔伸、旋轉、折頂、回旋、端提、立正、分骨、屈伸。咁大家記到就記，因為佢唔同嘅手法係有唔同嘅作用。咁譬如分骨，咁一定係分手嗰個尺錨啦。幾時用繩角咧？咁就係佢嗰個骨折係向上頂嗰時，你就要繩角去接翻頂落去俾佢啦。回旋就係你個骨頭有旋轉嗰陣時，你就用翻回旋扭翻正佢咯。咁呢啲手法大家睇一睇，你加到落去係好嘅，但係你加唔到，而你又達到啱啱嗰個復位框架，其實都已經攞到80分數。你加到咪俾多2分你咯，啊咁樣。一啲併發症你都成日考嘅，譬如脱位有啲乜嘢併發症啊？骨折、神經損傷、血管損傷、感染，成日發生嘅。去到後期啦，咁因為可能遲咗治療，就會出現關節僵硬、骨嘅缺血性壞死、骨化性肌炎、創傷性關節炎等等。骨折嘅其他併發症，咁啊有啲外傷性休克啊、感染啊、內在損傷啊。最常見嘅內在損傷係啲乜嘢啊？骨折嘅話，肋骨骨折損傷邊度啊？跪啦，跟住可能係脊椎骨折，咁可能會損傷肝啊，同埋腎啦，即係撞車嗰陣時就比較多啲，係啦。因為所有我哋嘅骨頭內臟都基本上有啲動脈同血脈即神經喺度嘅，所以一啲血管一定會有損傷啦。去到後期啦，咁我會有呢個缺血性肌痙攣啦，即係好似啲人中風咁樣攬埋一嚿啦。骨頭入邊有脂肪嘅，所以如果佢撞斷咗咧，佢都會有脂肪生塞，咁啊都係關節僵硬啊、缺血性骨壞死等等啦。去到筋傷，我個人就認為筋傷咧其實就多啲嘢背，因為啱啱講到骨折同埋脱位啦，即係除咗佢嘅分型之外咧，其實嗰啲診斷都係嗰啲診斷嘅啫，即係嗰個陽性特殊嘅類陽性體徵啊，加幾個譬如係方肩啊、達肩試驗啊等等啦。但係筋傷你嗰個特定嘅檢查咧係好多嘢要背嘅，即係網球手係點樣啊，高爾夫球手係點樣啊，坐骨神經痛又要點樣啊，足跟痛又要點樣啊，呢個係稍為多嘢背少少嘅。咁啊，亦都有少少併發症啊、褥瘡啊、尿道感染啊，大家知道下啦。收幾個重點嚟講啊，肩關節成日考嘅，點解肩關節會成日脱位嘅？有冇人答到？
肩關節點解成日脫位啊？誒係啦，你可以係咁樣理解啦。咁咧，基本上咧，逢親去問你，哦，點解嗰個地方容易損傷啦？10個9個都係佢嗰個位置個活動度好大，加上佢附着點好少。除咗肩關節，仲有邊度啊？最常見嘅就係問你頸椎，哦，邊節會經常發生問題啊？大家知唔知啊？唔係，就係頸5、頸6、頸7經常發生問題。點解啊？因為活動度比較大，所以係容易發生呢個頸椎病嘅、勞損嘅。係。咁啊，肩關節一樣啦。點解肩關節會比膝關節會容易有問題啊？因為肩關節係一個球形嘅關節，呢個膝關節係一個絞連嘅關節，即係門鉸咁樣，同埋一個波波。咁佢肩關節可以360度旋轉，即係簡單啲嚟講，唔同嘅角度嘅外力，即係90度、120度、30度，只要一有外力向上一托，大力啲啲嘅話，佢都會脫位嘅。但係膝關節只係180度嘅啫，係一條水直線嚟嘅，所以佢只可以喺直線上面，即係高樓跳落去地下嗰時，直接撞出去，佢先會脫位。如果你係要喺側邊撞個膝關節咧，通常係斷嘅，唔係脫位嘅。OK，就係咁樣啦。活動度比較高，就一定係令到佢容易有問題嘅情況啦。咁啊，仲有佢啲解剖結構啦。咁啊，肱骨頭較大啊，半球形啊，關節比較淺啊，附着點比較少啊，肌肉同埋韌帶保護比較少，都係係啦。佢問你呢個點樣會容易啲發生？第一個要答佢嘅解剖，第二個答佢嘅功能。OK，呢個就係嗰個框架。咁啊，年齡啦，20到50歲啊，有分新鮮性啊、陳舊性啊咁樣啦。咁佢前脱性就係有貝特下、鰻魚下同埋鎖骨下。咁呢個其實係個分型啫，咁啊大家了解下。咁病因病機永遠都有分兩個㗎，一個直接暴力，一個間接暴力。直接暴力就係我一嘢打落去，直接作用。其次咧就係間接暴力，我跌親。攞隻手撐地，只有個力就由隻手向上傳導，最後引致呢個槓桿作用，令佢呢個肩關節脱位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有一啲特殊嘅體徵，大家要背嘅。啱啱講到啦，關節畸形，咁你要講到係方肩畸形。一個搭肩試驗陽性，呢個你要背埋點樣去做搭肩試驗，佢係會考你嘅，係啦。再講一次啦，揾人聽你講一次，搭肩試驗陽性點做啊？第二個，OK，幾時講啫，大佬？總之就係個肘關節緊貼胸壁，係啦，咁啊挽隻手搭對側膊頭，係啦。你答到啊冇事，你答唔到咪有事啦，有事就嘅。OK，咁啊骨性三角啦，咁啊肩峰背就係一個三角形。同埋呢個骨性三角咧，最常見咧就係一個肘關節脱位個肘三角，成日考嘅。即係如果係出現靴形肘個肘三角會唔同咗，呢個就係肩三角，係啦，大家知道啦。即係要有啲嘢三角其實就係、大家都係互通，只係個名有啲唔同，位置有啲唔同。最尾啦，又係啊，大家會成日漏啊，做個 X 光檢查一眼就睇晒啦，啱唔啱先？
又唔使背咁多嘢。哦，X 光你點答？哦，你會見到一個肱骨頭移位脱位咯，咁啊有分噶啦。骨折哦，你咪見到有個骨折線咯，就係咁樣咯。好啦，咁我要點樣去復位咧？如果係一個肩關節脱位，咁啊患者一個 position 先，瞓喺度仰臥。術者就立喺患側，兩隻手揸住佢嘅患肢嘅手腕，之後喺佢胳肋底嗰度攝個枕頭或者棉花，隻腳撐住胳肋底，肩外旋外展，咁啊沿住佢嘅縱軸有力牽拉，即係前軸牽拉啦。之後慢慢內收內旋，利用踩住胳肋底嘅槓桿，將個肱骨頭慢慢旋翻入去佢關節腔入邊，換成一個復位聲，咁啊完成。最尾又係照個 X 光啦，就係咁樣。其實真係套翻入邊個框架啫，一開頭係啦，得定都係啦，只係有唔同嘅做法去做唔同嘅同一個復位啫。跟住又係一個固定手法啦。咁啊，因為佢係脱位，所以佢就唔需要特別用一啲好硬性嘅石膏或者係夾板。咁啊，做一個功能性嘅固定啦，屈咗60度90度，咁啊上邊內收內旋，前臂又緊貼於胸脯，之後就用一個三角巾去吊於胸前，維持2到3周。有唔同嘅用藥啦，咁啊早期、中期同埋後期。咁啊有一條，咁啊大家可以睇一睇，睇下覺得係啲乜嘢？跌倒左肩腫痛，功能障礙患者，咁啊自稱1天前跌倒，咁啊而家疼痛，咁啊可能俾1分鐘時間大家諗下，可以係啲乜嘢病？杯水先。好啦，開估啦。咁咧呢條咧，大家覺得係完整定係不完整病案啊？嗯，完整病案。哦，唔係啊，係不完整病案。係啦，咁點解咧？你就咁睇，其實係乜鬼嘢都可以係啊嘛。佢寫功能障礙啫喎，功能障礙係萬能 key 嚟噶嘛，所以佢可以係骨折，可以係脱位，亦都可以係普通嘅筋傷。所以點解叫你哋大家見到呢啲咁嘅類似不完整病患骨傷唔好揀，因為你 pack 嗰陣時就 pack 死你 pack 晒。幾時我哋會見到係完整病案咧？你會見到有查體，左肩前後有壓痛，腫脹明顯，加埋彈性固定外展15度，搭肩自然陽性。喺 X 有時會有埋 X 光嘅。呢個肱骨外科頸螺旋形骨折。OK，呢個先叫完整病案。你睇到個分別係好大嘅，即係你可以一眼就睇得出佢係咩病咯。呢個先叫完整。當你要諗嗰陣時，佢係咩病嗰陣時，其實佢就唔係一個完整病案啦。咁咁呢個嘅診斷啦，呢題係難㗎，呢題純粹好難嘅，正常唔會咁考到咁深嘅，係啊。
肱骨外方頸骨折合併呢個左肩關節盤脫位。假如呢個係完整病案，佢問你第一句，永遠都問你，哦，如何診斷啦？咁你點樣答啊？非常簡單，答翻晒題目嘅嘢，就係第一個，佢有左肩腫脹功能障礙；第二個，左肩前後合壓痛腫脹明顯，左肩彈性固定於外展15度，搭邊是陽性 X 光，答晒出嚟，你第一題就攞滿分啦。係呢個就係骨傷完整病案嘅好處。係啊，第一題永遠都係問你診斷，就先者。咁當然你諗到其他嘢，哦，譬如佢有呢個叩擊痛啊，有骨擦音啊，你可以加埋落去啦。係啊，當你諗到嘅你可以加埋落去。但係你答晒入去，基本上8、9分攞晒㗎啦。診斷完整病案。嗯，咁呢個會點樣治療咧？咁啊，用呢個拔生托入法，咁啊小夾板加呢個胸壁繃帶固定3個星期。嗯，咁我哋又睇下23年嘅題目啦。嗱，點解呢一個係完整病案先？或者我講咗先啦。男嘅23歲，就呢個腰扭親半日，咁啊腰部疼痛啦、僵硬啦，誒、行走不適，腰嘅4、5個有呢個壓痛，咁啊下肢放射成陰痛，直腿抬高性試驗係一個陰性嘅。咁啊基本內容啦，咁又係啦，疼痛、腫脹、功能障礙全部都有啊，所以你係第一個分唔到啦。第二個，咁佢又俾咗查體你，咁就係查體係永遠都係查一個筋傷嘅。咁我哋要鑑別啦，因為佢係完整病案，雖然係完整病案，佢冇俾一個骨折嘅嘢你，畸形骨擦音、異常活動、脱位冇俾彈性固定、關節囊空虛，咁啊基本上咪即係似跟傷，係咪啊？咁啊問你病因、病機、病理，咁你就會答一個力嘅傳達。同埋係一個內因，一啲韌帶損傷啊、纖維環破裂啊等等啦。自質自發，咁啊都係我哋講嘅三期用藥啦。開頭活血化瘀止痛，之後逐根接骨，最後補益氣血舒筋活絡咁樣啦。嗯，椎間盤突出成日考㗎吓，大家要了解下。咁啊，當中年紀越大，越容易有椎間盤突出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佢嘅椎間盤退化，肌肉減弱，咁啊 support 減咗少，中間佢嘅髓核同埋纖維環容易受到破裂。只要彎腰或者係拎重嘢咧，咁佢就容易破裂，引致佢個啫喱突出，咁啊壓迫神經，就係咁樣啦。成日考，經常考。咁佢嘅診斷要點有啲乜嘢咧？咁啊，通常有外傷史嘅，搬嘢、彎腰、抱仔、抱孫、拎重嘢、搬貨等等啦。有一啲係慢性嘅，咁啊，譬如係慢慢加重啊，慢慢腳痹啊咁樣啦，就唔係突然間一下子腳痹。咁腰痛一側或者可以兩側，睇下壓到一邊定兩邊。咁啊，向下肢放射。查體咁啊有壓痛點，咁啊基本上喺個神經出口位嘅。咁你再抱啲嘅話，就係分呢個肩上型定係腋下型啦。但係呢個就再深啲㗎啦，呢個就唔講。咁啊，直腿抬高試驗陽性，足背伸試驗陽性。咁啊，皮膚減弱啦，一個背身同遮屈嘅事。背身係上定下？誒，隻腳。
呢個係背身定遮滑？背身嚇，呢個係背身，係啦，呢個叫遮滑。遮係腳趾，背身唔係好難理解咧，係嘛？係啦，大家要分到啊。背身係咁樣嚇，背身手都係背身。OK，呢個叫咩啊？講下手。MyS 啊，考㗎。咁啊，整個手法，咁啊，跟傷啦。一般嚟講咧，我哋都係講位置先㗎啦，瞓喺度，患者要放鬆。之後放鬆肌肉有唔同手法啦，大家可以講由上到下，咁又用你嘅按摩手法，推法、揉法、滾法、拿法，自己中意點講都得啦。之後講穴位、隔脊、大腸俞、神俞，唔同嘅穴位都講啦。最後做一個理順關節嘅，即係一個扳法或者係一個屈伸嘅活動。呢個係框架嚟嘅，呢個係腰啫。咁譬如我係網球手，咁我都係一樣嘅啫。咁或者坐喺度又得啦，瞓喺度又得啦。咁我一開頭鬆翻啲肌肉啦，由呢個上臂鬆到前臂，就用呢個拿法又好，滾法又好，柔法都好，鬆翻呢個肌肉。之後就按下一個穴位啊，譬如一啲手三里啊、曲池啊等等啦。最尾理順關節做一個爪步嘅屈伸動作，框架都係咁樣。你只要理解個框架，套入去都係咁樣。功能鍛鍊咁就動靜結合，一開頭輕手啲，之後重手啲，非負重、負重情況之下，固定同埋非固定之下，遠端同埋近端嘅就係咁樣啦。框架都係咁樣套嘅。之後19年嘅試題啦，咁啊大家可以睇睇啦。完整嘅，咁佢會問你哦，腕部扭挫傷啊、肩關節啊、肩周炎啊、踝關節扭傷啊、筋痛症啊、化膿啊，化膿性就偏外科嘢下。化膿性有啲乜嘢特點啊？外科紅腫熱痛啦，幾時成膿幾時唔成膿啊？有波動感嗰時候成咗龍啦，或者攞個手電筒照嗰時透光就係成咗龍啦，係咁嘅，大家知一知嚇。不完整病啊，咁可能係頸部扭挫傷啊、肋骨骨折啊、顳顎關節脱位啊，或者小兒肋骨頭半脱位啊、股骨幹骨折啊等等啦，可以考好多。咁以1年嘅試題啦，咁有呢個鎖骨骨折啊、肩關節脱位啊、筋痛症啊，咁啊腕部扭傷、腰痛等等。咁我哋其實大概睇到咁啊，肩啊、腳痛啊、手啊、腰啊、鎖骨骨折啊，考嘅機率非常高啊。咁啊23年啦，咁啊開始出啲奇怪嘢啦，拇指扭親。掌指關節脱位，骨質密度標準，見到有唔好揀啦，啲新題目啊，即係其他都係大陸嘢啦，跟住筋痛症啊嗰啲啦。好，跟住又講另外一個筋傷病啦，肱骨外上踝炎，個踝字打錯啊。咁佢嘅定義係啲乜嘢咧？因為慢性勞損，咁啊導致肱骨外上踝本身肌群嘅附着點發生撕裂出血，
導致呢個骨膜發炎，就係咁樣啦。邊個位痛？即係手邊個位啊？開痛得，手邊個位痛啊？我哋先停啊，網球手，手邊個痛？睇緊講咁耐喎，你指俾我睇得㗎啦。同埋手邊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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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肉定骨頭痛啊？邊度啊？A B C D E A 啦。嗱，首先外上攞啦，咁啊可以排除 D 同 E 啦，外邊啦嘛，係啦。咁骨膜啊嘛，即係唔係肌肉啦，所以唔係 B 同 C 啦。OK，關骨外上攞係呢粒骨，敲落去會有疼痛，係啊。做 myo test 係會疼痛嘅，旋轉袖力係唔疼痛。咁我要病一病機啦，咁啊呢度有個文字版啦，咁啊大概個口語版啦，就係個人經常性活動呢隻我哋叫做手嘅肌肉，佢可能係扭毛巾啦，可能係打網球啊，佢反覆牽拉呢個旋前肌，咁啊導致骨膜發炎、充血、腫脹，導致髖骨外上踝炎，就是這樣。咁咧，臨床表現疼痛由輕到重，或者唔敢攞毛巾啊，會突然間揸揸下嘢就放，因為痛，所以就冇力。咁啊，骨膜發炎，你話佢好腫咧，佢唔會好腫，因為佢唔係肌肉，所以佢話少少腫。咁佢亦都會向佢個前臂個橈側放射向前。咁啊，肱骨外上踝疼痛明顯啦，你趴個外上踝，佢會出現疼痛啦。咁啊，前前後後都會痛啦。Myo test 咁中文叫做呢個前臂伸肌牽拉試驗，咁要背嘅。抗阻力伸腕試驗都係陽性嘅。咁啊，X 光啦，咁你跟傷咧，我哋好少建議照 X 光，照唔到嘢。如果你真係要搭影像學嘅檢查咧，你可以搭 CT。咁佢病變嘅部位咧會比較乾涼，含水分比較多，即係代表佢個地方發炎比較嚴重。咁你如果套翻入去就係喺 CT 入邊，你會見到呢個肱骨外上踝有一個明顯嘅乾亮區，咁啊提示你有呢個肱骨外上踝炎或者嗰個位置發炎咯，係，咁又有一兩分啦，你個影像學檢查。腱鞘囊腫、橈骨勁突腱鞘炎、腕管綜合症，呢三個大家分到㗎嘛？橈骨勁突腱鞘炎即係乜嘢啊？統稱嘅媽媽手，係啦。媽媽手喺邊度啊？知唔知啊？媽媽手咧，咁就係我哋嘅手指公屈埋，揸住向下屈。咁呢個橈骨勁突疼痛就係我哋嘅媽媽手啦。咁如果加一啲中醫術語嘅，陽溪穴有壓痛點咯。係。咁啊，一般嚟講就係可能係做嘢做得多啊、抱仔啊等等啦，好多嘢嘅。總之你活動到手指公，佢就會出現㗎。最常見嘅而家就係都市年輕人打機打得多啊，都會嘅，係媽媽手都會係啦。滑鼠手我哋點樣去分啊？滑鼠手個間別係滑鼠手係腕管綜合症啊嘛，係啦，滑鼠手係腕管綜合症。咁我哋知道腕管綜合症就係裏邊嘅正中神經。
咁啊發炎啦，或者係腫脹啦，就知佢嘅空間減少咗。咁逢親揩到神經都會有手臂㗎啦，所以佢一二三四手指麻痹。咁我哋點樣可以去試驗咧？咁我哋就試驗神經啦，雙手屈埋，低壓30秒。如果你隻手加重咗手臂嘅情況，就係腕管綜合症。OK，所有嘅神經壓得耐都會引致呢個肌肉萎縮嘅，所以佢個大魚際去到後期會有萎縮，就係咁樣啦。有冇啲咩問題？咁同樣嘅道理啦，坐骨神經痛多，腰椎椎間盤突出耐嘅話，去到後期佢嘅大髀肌肉都係會萎縮嘅，因為神經受到擠壓。手法治療呢一個係腱鞘面沙囊腫。如果佢係薄嘅，咁啊直頭攞手指壓爆佢啦，低壓。咁點樣壓咧？我哋如果係腕背有粒嘢，成日見㗎啦，隻手屈掌屈，將呢粒嘢突咗出嚟，之後我哋將呢粒嘢推到去一個高位，佢冇得再移動啦，大力撳爆佢，撳爆佢之後咧，你就要捉翻散佢喎，咁就向心端，即係心臟端向上推，將佢嘅積液分佈翻唔同嘅位置，防止佢再積聚咧，再加一個棉墊喺一個啱啱撳爆處擠壓掌屈加包紮，係最 standard 嘅做法。就係咁樣。如果係太厚嘅話，咁我哋一般嚟講就可能壓唔爆啦，其實都壓得爆，攞本書打爆佢俾我哋。咁啊唔會咁樣講啊嘛，考試3連針，咁啊用手法維持電針維持，放咗佢嗰啲組織液，或者用手術治療都可以嘅。如果係好後期啦，去到一啲皮膚增厚苔蘚癢咁啊，加啲狗皮膏軟化佢咯，就係咁。慢慢手臨床表現啦，咁啊緩慢發生嘅，唔會突然間起嘅。咁啊腕側疼痛乏力，咁啊嚴重者影響睡眠。咁因為佢呢個位置肌肉比較薄，所以佢一發炎咧，咁啊好似火燒咁樣疼痛，痛得比較犀利，所以會影響瞓覺嘅。咁啊所有位置都係局部腫脹疼痛㗎啦，所以喺個肋骨勁突都會腫脹疼痛啦。屈拇指嗰個握拳試驗係一個陽性啦，咁呢啲試驗個名大家要背咗佢嘅。跟痛症你答下有啲乜嘢好發嘅人士啊？咩人會多發啊？你知咩叫跟痛症啊？即係現代術語係啲咩啊？腳踭痛係啊，腳踭痛，乜嘢人會腳踭痛啊？咁啊行得多啊，企得多啊，跳得多啊，跑得多嘅人就會有腳踭痛，係啦。咁啊診斷要點係咩啊？邊度啊痛？咪足根部會壓痛啦，係啦。咁如果你係講埋臨床嘅話，足根部咧，如果你仔細按壓嘅話，你會摸到一點係有輕微突出嚟嘅，但係呢啲就唔使特別考試，考喺臨床上面講啦。另外，如果診斷要點就朝頭早起身特別痛，踩落嚟隻腳，行得多咧就會逐漸緩解，再行得多咧佢又會再加速，就係咁樣。咁你又同呢個足根部嘅軟組織發膿性感染去鑑別啦。咁啱啱講咗啦，咁發膿性有紅腫熱痛嘅，成龍有呢個波動感，踝關節扭挫傷同埋呢一個踝部骨折嘅脱位。
咁我哋要分骨折嘅分度啦，即係1度、2度同3度啦。韌帶嘅生理結構，邊個韌帶容易斷裂啲啊？外邊定入邊啊？我哋嘅腳踭，我哋內側外邊容易斷啲㗎嘛，係，因為我哋拗柴咧通常都係內翻㗎嘛，係啊，咁啊內翻得多咁啊，所以外邊就容易牽拉。咁外邊嘅韌帶有邊幾條啊？係啦，佢係會考嘅，係有前飛句、後飛句同埋跟飛啊。咁再專業啲唔講啦，咁佢前飛句點樣屈啊，就會牽爛到啊；後飛句點樣屈腳就牽爛到啦。咁佢通常就係問你外側係會容易扭傷嘅，而內側個三角韌帶係比較少扭傷，因為外側個三角韌帶係一個比較緊密結構而比較厚，所以佢嘅功能性係比較高，保護性都比較強。就係下一個。咁呢個大家睇一睇啦。咁啊有分內翻同外翻，內翻當件。咁啊間接暴力，咁啊一般嚟講行路啊、跑步啊，或者係踏空咗之後，我哋嗰個內部踝關節過度內翻或者外翻。咁啊直接暴力嗰陣時就一嘢真係直接作用於呢個踝關節啦。病機遮屈內翻，其實呢度就唔考嘅，俾大家知道下，即係話俾你聽。遮屈內翻就係呢個前飛句，單純內翻就係跟飛，即係話俾你聽，因為佢嗰個腳係1、2、3、3條啊嘛，你咁樣屈同埋咁樣屈再咁樣屈，係拉到唔同條筋嘅，即係純粹俾你知下。臨床上我哋係咁樣分，即係檢查上我哋唔係普通，哦你屈下痛就係呢3條有事，唔係嘅，唔同角度、唔同位置翻嗰陣時。就睇到係邊一條人大，咁你針灸就係針嗰一條就會好緊。咁啊，外翻位比較少，因為三角韌帶就比較厚同埋比較強勁。咁假如三角韌帶都損傷咧，佢就會引致埋呢個下飛距韌帶撕裂，因為佢個韌帶好強。咁如果你扭傷，即係證明呢個力非常之大，就會令到呢個韌帶撕裂，甚至可能會令到個骨頭部分有少少脫位撕裂。咁啊，佢有明顯外傷史啊，咁啊明顯屈一屈隻腳啦，咁啊佢就腦部會加重，咁啊間歇性跛行，痛跛行嘅現象，咁啊腫脹明顯，咁啊有皮下瘀斑功能障礙，咁啊如果內翻嘅，咁佢就外裸有疼痛，外翻嘅就內裸有疼痛，倒轉㗎嚇。咁你照過 X 光啦，咁如果佢冇一啲骨折或者脱位咧，就照唔到嘢嘅。咁如果一樣啦，照 CT 嘅話，咁佢誒扭親啦嘛，扭親就會發炎啦。咁一樣嗰個位置都係乾兩水腫嘅嗰條韌帶。鑑別診斷啦，咁你點樣鑑別診斷咧？同骨折去鑑別啦，骨折有骨擦音啦，有叩擊痛啦，或者第五椎骨有明顯壓痛啦，基底部有骨折啦，等等。掌骨骨折咁啊少考啲嘅，咁啊大家知道下啦。咁啊復位永遠都係套翻嗰啲啊，遠端對近端啊，持續牽拉啊，反暴力傾向啊等等。大家要知嘅係呢幾個骨頭：腕三角軟骨、月骨、腕周骨。大家有冇背啊？冇啊，呢啲骨頭冇背唔緊要。腕三角軟骨喺邊度咧？知唔知啊？喺手指尾嗰度，呢度我哋嘅三角軟骨係啦。我哋做一個尺偏檢查嗰陣時，尺偏擠壓，佢會出現疼痛。
手指尾啊，叫做手指尾。手指尾係尺骨，手指公係肋骨。或者你做一個旋轉扭毛巾嘅動作，佢都會痛。呢幾粒骨頭最大問題就係佢哋供血比較少，復原比較慢。無論係呢個腕三角軟骨啦、月骨啦，或者呢個腕周骨咧，佢哋都係供血比較少嘅，容易出現壞死嘅情況。頸部，頸部就有呢個瞓捩頸、扭親同埋頸椎病。咁有直接暴力、間接暴力同埋精力性。咁啊，可以加少少中醫理論，就係經絡受阻啊等等啦，年事已高啊，腎氣虧虛啊。咁啱啱講咗啦，咁啊 C5、C6、C6、C7，因為活動度比較高，就容易引致呢一個扭親、退化等啦。肩關節炎、肩部扭挫傷、肩關節脱位、肝上肌腱炎，點樣分啊？嚟啊！肩關節炎點分啊？肩周炎啊？好似總又未必有嘅，係咯。活動受限啦，點樣活動受限法啊？誒，係啦，咁咧就係呢個肩關節炎咧，肩周炎咧，咁啊，其實佢基本上有分所有運動都係㗎，有分主動同埋被動，佢就係主動同被動都係係啦。咁主要有分啦，外展、上舉同埋內旋，佢都係疼。上舉啦、平舉啦、內旋啦，佢都係疼痛嘅。咩叫主動，咩叫被動？大家知唔知啊？知道。係啦，主動係自己做，被動就我幫你做。咁佢主動同被動都痛嘅。係啦，咁啊，大家分到啦。咁啊，有一個廣泛性壓痛啦，跟住有呢個疼痛腫脹啊，夜晚疼痛得犀利啊，會加重啊，之後有一個緩解期啊，中間係一個加重期啊，等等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呢度啦。咁咧，肝上肌腱炎、均二頭肌長頭肌腱炎、肩周炎同埋肩風下滑炎呢幾個就點樣分咧？第一個位置，肝上肌腱炎係肱骨嘅大結處，因為肝上肌咧臨尾有條肌腱咧，咁咪就會兜個圈轉過嚟，會圍喺呢一度佢嘅附着點，所以佢個肱骨大結處會疼痛啦。肱二頭肌長頭肌腱炎啦，即係老鼠仔，就肱骨結節間溝呢度會疼痛啦。肩周炎，因為肩周炎係我哋嘅無聽聽級，咁啊大概5到6嚿肌肉嘅，所以喺前中後全部都疼痛啦，所有肌肉都疼痛。肩風下滑囊炎，因為我哋肩風下有個箍筍波波滑落，咁佢就明顯一肩風下會疼痛啦。咁肝上肌腱炎係特別有個疼痛弧試驗陽性，就係佢60到120度嗰陣時係特別痛，過咗係唔痛嘅，點解嘅？點解得60到120？知唔知啊？啊，唔知唔知？唔知，因為咧肝上肌，因為我哋呢度啱啱講咗啦，我哋冇聽級就係好多肌肉啦，有肝上肌啊、
斜方肌啊、肩胛提肌啊等等啦。而點解60到120？因為肝上肌就係負責60到120度一個活動速度，高咗佢就會交俾肩胛提肌做，所以就唔關佢事。但係點解佢唔痛？就係咁樣。而呢一個60到120度疼痛咧，係主動活動疼痛啊，被動活動係唔疼痛。我舉佢手係唔痛，因為我舉佢手係唔係用緊自己嗰嚿肌肉。所以點解大家要分清咗主動同埋被動問題？點解肩周炎被動疼痛都痛咧？就係因為肩周炎係啲肌肉黐埋咗啦嘛，黐實晒，我夾硬舉佢，佢梗係痛啦，係咪先？咁自己舉佢都係黐住啫，都係痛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均二頭肌長頭肌腱炎咧，點樣去睇咧？就係一個內旋示炎，即係我哋嘅老鼠仔屈埋。貼緊我哋嘅胸壁向裏邊旋，我哋會 feel 到我哋嘅老鼠仔喺度轉嘅，feel 到嘛？反正你喐到老鼠仔嘅肌肉活動都可以 test 呢個肌肉嘅長頭肌腱。而點解係內旋咧？因為我哋老鼠仔有兩個頭，內旋係用緊嗰個長頭肌腱，就係咁樣；外旋就係用短頭，就係咁樣。咁啊，屈爪抗阻力試驗係點樣嘅咧？就係我哋都係屈埋啦。我哋老鼠仔係攞嚟乜嘢？係攞嚟屈爪噶嘛。咁我哋同佢鬥力屈埋，咁佢痛嗰陣時就係陽性啦。咁相反地，我哋舉一反三啦。咁三頭肌點樣去 test 啊？我哋三頭肌，呢個叫做三角肌，三頭肌喺呢度。咁我哋啱啱呢個二頭肌係用呢個抗阻力屈爪節試驗，咁三頭肌咪係抗阻力伸爪試驗。相反直就係用三頭肌啦。是這，就是這樣。咁呢個肝上肌腱炎咧，就啱啱都大致上講咗啦。咁啊，疼痛啊、功能障礙啊、肌肉壓得耐會萎縮啊，咁壓痛處就喺個筋骨大結節，疼痛弧60到120度，過咗120度又唔會痛，少過60度又唔會痛。X 光檢查咁有少少鈣化啦，有啲缺血啦。咁啊，鑑別診斷肩周炎嘅鑑別，肩周炎就係前中後都有廣泛性明顯壓痛，主動同被動都會疼痛嘅，肩外展示都會有疼痛。肩鎖關節錯伏唔使理，唔考嘅，係啦。之後就去到呢個膝頭哥啦。膝頭哥咁啊，裏邊有好多呢個結構嘅，側副韌帶啊。內側半月板啊，外側半月板啊，前交叉韌帶啊，十字韌帶啊等等啦，呢啲全部個結構你都要識嘅，你係會考你個解剖結構點解會導致有呢啲問題。講咗呢個側副韌帶先，側副韌帶顧名思義就係膝頭哥內側同埋外側嘅一抽韌帶，冇特別名稱，就係當一層，好多層保鮮紙喺外邊同埋入邊咁樣啦。咁佢都係㗎啦，疼痛、功能障礙、腫脹實有嘅。咁佢病發症，假如佢係合併呢個半月板損傷，咁佢就會有一個膠鎖痛。咩嘢叫膠鎖痛？膠鎖痛咧就係你嘅關節，只會喺關節出現嘅。關節有個卡住嘅感覺，好似把鎖唔順暢，就係叫膠鎖痛。咁假如佢見到有足下垂啦，同埋呢一個皮膚感覺障礙啦。總之，你見到有感覺障礙，同埋有一啲肌肉萎縮，就肯定係神經損傷。咁呢個情況下就係非總神經損傷啦。OK，咁啊，牙痛點啦？咁佢外側副韌帶損傷，咁咪外側副韌帶疼牙痛咯。內側副韌帶損傷就內側副韌帶牙痛。
咁佢呢個腓骨小頭同埋呢個股骨外上踝係啲乜嘢咧？就係嗰個側副韌帶嘅附着點啦。OK，側旋檢查我哋一個叫做側向試驗，知唔知咩叫側向試驗？外側副韌帶點樣檢查？你就好簡單，咩叫內收？請問咩叫內收？唔係，你呢個側副韌帶係兩層保鮮紙啊嘛，即係兩笪嘢，好多嘅兩笪嘢。譬如我呢度損傷，呢度撕裂啦，我點樣令呢層保鮮紙受到擠壓？就係我推內側向外推，呢層保鮮紙咪推咗出去啦，咁佢就會沉。理解？理唔理解？即係呢個係外側，呢個係內側。我推呢度，我嘅外側咪俾我推咗出去咯。咁佢咪有牽拉，有牽拉咪會痛咯，就係咁。有似這麼簡單，難理解啊，好難理解咩？推出去啫喎，係啦。咁啊，內側相反啦，我推外邊，內邊疼痛。Suppose 唔會噶嘛，你要記住。假如我推內邊，其實應該係裏邊痛噶嘛。如果裏邊有撕裂，佢唔係，佢喺外邊先痛，所以佢就係呢個側副韌帶嘅損傷。OK，咁啊，記住交叉啦，內側痛就係推外邊，外側痛就係推裏邊。咁半月板咧，你啱啱嗰個屈膝頭哥咧，又有少少似半月板嗰個檢查啊。半月板我哋有兩個檢查嘅，迴旋擠壓試驗。咁點樣做咧？一個就係平瞓，揸住個膝頭哥，真係好難，冇 model 情況真係好難。係揸住個膝頭哥，推住呢度，咁樣轉，咁就叫迴旋擠壓試。呢個難做啲嘅，實際能係啦，掌握啲嘅。我哋點樣做咧？趴喺度，呢個人隻腳屈起咗，咁樣咧，你磨左邊，即係磨外側，直接咁樣磨外側。佢外側痛咪外側半月板有問題啊？磨內側，內側半月板痛有問題，你唔理解到啊？我趴喺度，我瞓喺度啦，我當呢隻係我隻腳，瞓咗喺度。呢個大髀，呢個係小腿啊嘛，呢個係外側，呢個係內側。因為我而家係用力壓咗落去啊嘛。首先你而家係擠壓咗啦，我咁樣磨外側，外側痛咪外側半月板有問題咯，係咪啊？磨呢個內側啊嘛，內側痛咁樣磨咪內側半月板啊。呢個係好做啲嘅，趴喺度臨床係好做啲，瞓喺度難做少少嘅。係啦，迴旋擠壓試驗大家要知啦，呢啲名你要知啦。咁壓痛點大家都識啦，邊度痛邊度有壓痛點好正常啫。咁個半月板個關節腔有壓痛咯，一定要答。交叉韌帶損傷抽屜試驗，抽屜試驗點樣做啊？詳細啲，呢題10分㗎好冇？捉住你隻腳點起分你啊，大佬！啊，或者關節係或者固定患者小腿向後偏入活動活動患者膝關節。咁個結果係咩？如果患者有膝頭發生係交叉損傷，唔係交叉韌帶損傷咧。一般嚟講，假如
咗嘅，係講佢斷咗嘅。向前活動度多於半 cm 或者係1 cm，就係前交叉韌帶損傷。向後活動度多於1 cm，就係後韌帶損傷。係啦，點解叫抽屜試驗咧？因為我真係好似叫抽屜筒，真係抽櫃桶咁樣嘅。咁或者放喺度啦，屈膝啦，腳掌就踩落去張床度啦，跟住實者就固定。一般嚟講，我哋係坐喺，即係攞 pat pat 坐喺個腳面嗰度嘅。我哋雙手交叉擺喺患者嘅膝後邊，我哋會向前抽屜。假如佢嘅活動度少於1 cm，呢個係試驗係陰性；活動度向前抽提高於1 cm，顯示佢呢個係陽性，係前交叉韌帶有問題。向後抽提多於1 cm 就後交叉韌帶。OK，會問你點做㗎？全部都會問你點做㗎？對對台工點樣做啊？Myo-TET 點樣做啊？抽屜試驗點做啊？回旋低壓試驗點做啊？全部都會問㗎嚇。咁呢個 PowerPoint 講咗啦，咁就係前移就係前十字韌帶損傷咯，後移就係後十字韌帶損傷咯。半月板咁啊，回旋低壓試驗同埋擠壓研磨試驗。咁回旋低壓就係平瞓，研磨低壓就係趴喺度嘅。咁出現一個膠鎖現象，膠鎖現象咧一般係用於喺膝關節入邊，係啦。當然其他關節都有，但係膝關節比較多。誒，咁啊，大家睇下啦，睇下1 分鐘，估下咩病，因為大家都冇骨傷，我就唔特別去考大家，大家睇下。可以啊，都係呢場。你有冇啊？
冇人知道呢題答案係咩？我話正常嘅，冇溫書係冇可能識嘅。誒哦，咁啊，女13歲，咁啊跌親導致手腕關節腫脹，壓痛明顯，右手橈骨下1/3向上側畸形，咁啊下橈尺關節位置明顯鬆弛有壓痛，咁 X 光診斷，咁啊橈骨幹下1/3斜形骨折，下橈尺關節脱位。問題一，本病嘅診斷及診斷依據是什麼？咁呢一個係蓋氏骨折，或者係橈骨下1/3骨折合併個下橈關節脱位。診斷依據就答翻條問題所有嘢啦，全部答晒佢啦，腫脹啊、壓痛啊、掌側畸形啊、下橈關節鬆弛啊，X 光睇到佢有脱位啊，乜乜物物啦，就是這樣。咁你第一題，你只要診斷到佢係乜嘢，你呢題就可以攞5分啦，開心地。咁呢個純粹俾大家知道下啫。好，本病如何分型？咁啊，分3個型。咁啊，肋骨下1/3嘅青枝骨折，合併呢個尺骨下端骨骼分離多為唔同。之後就係呢一個螺旋斜形嘅骨折，有明顯嘅脱位。去到下一個就係有呢個合併尺骨嘅骨折，或者畸形。呢一題係比較難少少嘅，背嘅嘢比較多。啲力不足，嗰個嗯，好，咁呢個本病嘅點樣復位啊，同埋本病嘅第二型骨折如何辨證論治咧？咁啊，患者平臥肩外展，肩屈曲90度，咁啊前臂中立位，咁啊先咁啊，因為蓋氏骨折，咁啊明顯脱位，咁啊多為呢個間接暴力，咁啊先整合呢個橈尺關節之後整呢個復位關節，咁啊按前臂骨折處理，咁即係持續嘅牽拉之後就係呢個反暴力嘅傾向，咁佢因為佢係向掌側成角啊嘛，咁你咪向呢個屈曲向下屈翻落去咯。之後就遠端對近端，咁即係我哋呢個嘅遠端對近端，咁啊牽拉指對舞，咁啊佢成角就按立，將個骨頭翻復位，咁啊啪一聲，咁啊之後再 X 光去檢查你嘅復位啱唔啱咯，就係咁樣。呢度冇詳細寫嘅。本病如何用藥？咁啊，分3期用藥啦，活血消瘀啦，和形新生啦，接骨續斷，咁啊補肝腎，咁啊骨傷1方、2方、3方。咁啊不完整病案，咁啊女44歲，咁啊昨天行走時就跌倒，手掌着地後，咁啊出現呢個腕部腫脹、活動功能障礙1日。咁如果係呢個腕周骨折，咁啊如何去診斷呢？咁佢所有都係㗎啦。咁啊，佢都係疼痛腫脹功能障礙。咁啊，陽溪部有個鼻咽汪腫脹，
咁啊，壓痛明顯啦，咁啊會向呢個腕關節，咁啊橈傾，咁啊掌屈呢個拇指同埋食指嗰陣時會出現疼痛。咁喺 X 光檢查嗰陣時咧，咁會有一個赤邊位，咁亦都可能會出現一個骨折線嘅情況。就是這樣之後咩？睇下先，睇下教大家啲咩先？大家骨傷有冇啲乜嘢特別想問？主要係抽咗幾個重點考嘅病嚟教大家。誒、骨折基本上嗰個應用你背晒佢就得㗎啦。骨折唔脫位，係跟傷嗰啲試驗，我覺得係難少少背到嘅啫。你話咩啊？骨折嗰啲分型你要背晒佢。咁啊，大家應該 suppose 溫咗好多嘢㗎嘛，我又想問下大家其他科目嘅嘢啦。我想問婦科，婦科嘅月經病治療原則係咩啊？考㗎，年年考㗎呢題。月經病嘅治療原則係一人一個啊，聽你先。你吹你都要吹出嚟啦。咁學阿 Benson 講，唔識攞中基嘢吹，中基中近吹。Benson 係禪醫師啊，教你內科嗰個啊。係啊，月經病治療原則。好益肝腎止痛臀經，OK，下一個。嗯，有冇嘢補充？嗯哼，好，下一個。做啲嘢都有同情分2分俾你㗎，你唔答冇2分都冇㗎，好緊要㗎嗰2分。你好似佢哋咁啲咁廢嘅答案都有2分。好難咩？吹嘅喎，咁誠實咩？人生冇講過大話咩？真係吹唔到啊！係下一個。係。我係虛症嘅。
係係，嗯嗯，有冇其他補充？好，好過佢哋。我哋咪有，要經咩嘅字質嚇？我呢啲係萬能 key 嚟嘅嚇。咁啊，只要中咗條經，咁啊，所有嘢嘅啦話，所有物理字質字法都係以辯證論治。咁啊，先分氣，再分血，咁啊，再以氣弱或者血弱。咁啱啱講啦，青年先再補腎，好似啱啱俾你講咁講。之後育齡期在於肝，絕經期在於脾腎。咁啊，再分去先病定係後病。咁啊，治本以調經。咁啊，啱啱講到啦，你啱啱講嗰啲啦，即係活血。如果佢係血瘀嘅，又要活血化瘀啦；如果係腎虛嘅，就要補腎啦；脾虛嘅就要補脾啦。咁啊，急則治其標，緩則就治其本啦。咁佢嘅經時就要先治標，咁佢平時冇月經嗰時咧就要治本，咁啊固本培元啦。咁啊用唔同嘅方法，去到最後啦，就要係治療呢個氣質性嘅病變，譬如一啲子宮肌瘤啊，或者係癌症啊，呢個係排除啦，就係咁樣。OK，年考噶。之後婦科病因病機，你要有邊幾粒字啊？一人一個，你先。答起佢係婦科，唔係內科。你哋成日答咗病因病機就係、聽落去呢啲係內科嘢嚟啊，咁你就冇一半分啦。內科同婦科最大分別嘅字眼喺邊度？喺病因。沖入。係啦，沖入一個，下一個又嚟啦。咁蒲嘅都答落去。病原複構係治療嘅原則，問你病因病機有啲咩字啊？人哋咪答咗沖飲咯，唉。華人。Are you ready？你下個月就準備考噶咯喎。唉，下一個。係啊，包公天雲你啦。就係通任啊，包公，天葵啊，即係點樣有一字眼令你比較客觀知道你係答緊婦科唔係內科啊？女性嘅啲咩啊？捐大胎產嘅啫，都係通任啊、大麥啊、包公啊、包麥啊、血海啊嗰啲咯，就係咁樣啦。OK，呢啲字眼你會有嘅，冇你係答緊內科，你答啱晒都係俾一半分你。OK，咁樣啦。咁就陰腎病治療嘅原則係啦，一定係有個安胎，如果唔係一定死。逢親你見到係一啲陰腎病，問你治療原則，唔該有安胎喺度，或者你臨尾一句在以安胎，如果唔係就俾人扣一半分啦。OK，或者可以唔俾分你。預防婦科病有啲乜嘢預防調節萬能 key，一人一個。佢嘅唔係婦科，飲科預防調節。你唔好嗰啲咩避風寒式寒溫調情志節飲食，哎呀，呢個我識㗎啦，淨係婦科啲我淨係要，任何病都得，避免咩啊？生育防勞過度，點解撈埋一齊講嘅？避免生育防勞過度，哦，你要拆開講，拆開講你唔識講。
房事不能咁多。你個生育其實嘅意思就係唔可以進行，但係過產又係啦，公開手術盡量避免。係啦，嚟啦，Benny 諗到未啊？你嘅預防條線。嗯，講生仔咯，生仔有咩預防條線啊？現代醫學啊，現代醫學，同樣買預防條線啫，冇問題。嗰啲咩破血嗰啲咯，但係唔關預防條線事。呢個唔關。嚟啊！預防條線可以吹嘅喎，唔好咁困難嘅樣子咯。婦科、萬能 key 係咪都答嗰啲㗎啦？下一個。例如咧，你講嚟聽下。啊！呢啲有分嘅，唔高分咯。嗱，通常咧，萬能 key 咧就係注意經期或者係產育期嘅衛生。咁啊，月經期間又禁房事啦，注意外陰清潔，避免公開嘅手術。喺產後病就要注意喺呢個住院進行分娩啦，合理嘅切口進行一個無菌嘅工作，要確保胎盤嘅完整，同埋採取一個高臀位幫助惡露嘅排出。呢啲萬能 key 嚟㗎，一定答啦。係啦，即係除咗嗰啲咩禁房事、咩食防溫嗰啲大路嘢啦，跟住就早孕，點樣知道佢係早孕啊？一人一個，你先。係啊，跟住咧。啊，跟住咧。即係妊娠試驗。嗯，間別早孕有10分嘅喎，成日考喎。冇啦，諗唔到。有啲現代醫學嘅檢查嘅。係啦，邊超有人狼啦，Benny 咧。冇啦嘛。早孕咧有停經史，有早孕反應，一般嚟講可能係嘔啦，或者有啲試食史啦。妊娠試驗係陽性嘅 B 超有孕囊啦，子宮會着色變大變軟啦，乳頭會變黑啦，乳房會變大等等啦，成日考㗎，唔可以唔背㗎。婦科啊，大概呢啲啦，簡單嘢啦，睇下先，定去內科嘅預後點樣答啊？成日考喎。我呢個病嘅預後嘅好壞係點啊？一人一個，Benny 先嘅好壞。
成日考噶啦，肺象預後好壞，林正預好壞，內科病，即係任何一個病嘅預後，我點知呢個人之後會唔會死，定係我會醫得翻好佢？我點去鑑別呢條友嘅預後之後係好定唔好？物象平穩都得，係好定唔好啊？平穩係，哦，都得，都啱，啊，可以啱，係，開嗰啲係答，即係答，跌胎就唔使答都得嘅，係啦，你可以答胃氣啊，能食者就輕，不能食者就重啊嘛，啱唔啱啊？物平穩就有生，物虛浮就死啊嘛。啊，好，下一個嗯，可以，大家都係打啲非常大腦嘅嘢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啊，嚟啊，誒，正常嗯嘅轉化，即係正氣是否啊，啱啊，繼續答啊，啱啊，係有方嘅呢個，正氣有幾舒服？係，OK，都得嘅，但係呢個多咗咯，得嘅都可以。咧，下一個，邊個可以叫係如他可能出現嘅啫，比較可能新歌會唔會似你假同嘅情就係可以。咁啊，大家都答晒後半部分啦。咁啊，一開頭咧，點樣答個預後係好話咧？首先你要講患者嘅正氣強弱啦，之後講邪氣嘅虛實啦，之後講標本嘅程度啦，之後臟腑損傷嘅多少啦，係多臟定係單臟啦，有冇及時治療啦，之後脈嘅變化同埋辯證啦。咁啊，之後先開始講你哋後邊嗰堆嘢啦。預後好嘅，能食，胃納者輕，精神好，呼吸平穩，聲音洪亮，身涼脈靜等等啦，就係咁樣啦。OK，咁呢啲萬能框架你套落去，所有病都係咁得嘅。之後就先治療原則。咁啊，內科病嘅治療原則啦，咁啊都係一樣嘅，先分標本、虛實或者係氣血或者係臟腑。咁啊虛者，咁啊虛則補之，實則瀉之，急則治其標，緩則治其本啦。在氣嘅話就以理氣，再以活血；在血就以調血，再以理氣。咁再分先病後病，本虛表實，跟住再以辨證論治，講唔同嘅症型，再去拆開去講點樣醫，再加埋佢嘅逆症順症點樣醫，就係說治療原則。
嘅答法啊。OK，而中間個辯證論治嗰個框架，即係唔同證人點樣依個框架有一半分咁樣。幾時知時間啊？下一次時間。7月中啊，大家溫晒㗎啦啊！